5隊，可能有一隊喺樓下咧。呢個有傷嘅。我哋今場食雞啊！係啊，你話咩？我揦啊嘛。哇！收我哋呢度特深喎。咁啊，老喺度守咗啲炮手，最後跳落去我哋。係喺一棟樓入邊咯，老喺度守。其實應該係守住啲炮，唔好俾人上呢度。好難嘅喎，實攬炒嘅喎，你咁多隊要一齊上。唔係，即係望住啲炮，唔會俾人拉醒，因為佢拉咗繩，去到下邊就好麻煩㗎。哦。但係你望住之後，佢上唔到繩咧，咁佢就焗住下邊彈啊。上咗繩就變咗一層一對咯。跟住我哋最後尾應該蝕底啲嘅，要上啲咯，跳落去嘅話。其實係呢度入咯，90%。我就冇人要呢啲，我就掉。你進化升呢一堂。係啊，我咪呢度掉。咁撚遠，佢哋唔該攞2倍鏡咯，好撚堅喎。應該換咗 mon 喎，如果唔係冇。係啊，一定要近，因為我要近攻噶嘛，我話追。哇！唔得㗎。一近距離唔，哇！砰一嘢打落你個頭度，即係換把。嚇到我啊！一嘢反個頭。我示範俾你睇啊嘛！你真係嚇親我喎！啊呢度啦，呢度望埋另一邊啦，喂，有人睇下呢度有冇鬼鬼祟祟呢度。係啦，嗱呢度有一隊啦，鬼鬼祟祟，咁即係咩？分散晒。射佢老味啊喂！射啊！但佢想入嚟啊！冇啊，吹咁脹。唔係我唔俾佢攞繩咯，總之唔好俾佢上繩啦。重點係係咪真係得㗎？佢有幾個位上嘅，其實不過佢喺第嗰層嚟而家，佢喺最低嗰層。望咗先咯，佢啱啱已經我已經見到佢槍頭突咗出嚟。好尷尬咯，個圈縮到喺呢度，佢仲可以拉繩咯，所以長期要。嗱呢一隊啊！我望住咯，淨係明哥望嗰度得啦。唉，算啦，佢哋睇嚟都係玩縮圈㗎啦，冇人會打。係啊，所以唔好俾佢上嚟啊，唔好俾佢兜，唔好俾佢上任何一層啊。我仲有黃牙子又拉。係啊，唔冇打。我話對面樓喎。你嗰邊俾人單咗，會啲人會湧上嚟。呢邊因為我哋樓下嗰隊。無論我有百般對。我對面嗰隊急啲係嘛？你差唔多。如果下面嗰隊唔阻止佢咧，都冇乜嘢嘅。其實我哋唔會教，除非佢有探路拉繩上嚟，如果唔係上唔到啊。係咯，佢哋要諗入圈，所以我哋應該有着數啲。你望住個 lift 口咯，我打鳩下面嗰班仆街仔。佢出嚟打臭佢。係啊。我呢個係圈內係咪 ？OK。試下望下小陣時曱甴做唔出嚟喎，呢曱甴。出咯。係喎。做咩？佢走咗㗎啦。走咗㗎咯喎。好耐冇見過，我冇見過。走咗係喎。啱啱我第一下話望呢頭嘅時候。我啱啱打咗一槍咯。哇！睇到拉繩聲喎，老母臭。我望先。唔似喺呢度喎，嗰啲炮聲都唔似喺呢度，其實啱啱聽。嗰邊打，我望到。呢度樓下打喎。嘅唔搞，嘅唔叫。你老母咁啦，諗得到咧，咁撚有創意嘅兩隊。哦，傻閪！咁我哋冇計啦，高打低，高低邊啊？打傻閪啊！係我哋樓下隊，嗱唔急啊，唔急啊，唔急啊！
咁冇啦，即係玩手圈咯，大家都唔出就。玩手圈，但係玩手圈我哋分開3邊跳落去啊！如果跳嘅話，有幾開分幾開啊？跟住我仲要開大技，啱啦，R9我去打撚走佢。哇！睇住有人打星俾人射2下屎忽，冇收波。佢哋一定會匿到喺呢度，匿到最後先出咯。咁我哋出咗去先。唔使啊，冇所謂咪等咯。有啲混亂咯，最後個波應該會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分開3邊跳啊，即係盡量左中右。有人拉繩係嘛？係啊，喂。得，聽到。嗯。聽到。我驚係明報道明，我唔好來啊！唔知邊層啊？有個打咗半件㗎，冇理佢，冇來啊！係啊，我準備好跳落。呢度跳，而家落。得。守住呢個門，守住。搭住左中右。得。哇！到嘅。哇！單槍死啊佢，單一。我呢度啊！哇！俾擋門呢度。哇！唔得啊！臨尾佢招大技封門。係啊，佢呢下炸撚到仆街俾佢。冇得夾硬衝啊！臨尾嗰下真係，佢封住個門。係啊，話太集中啦，我哋3個太集中，一下打埋。OK，贏策略啦俾佢。單得一隻啫嘛，係嘛？單咗一隻係啊，第二隻打咗甲咯。佢哋入邊嗰隻我唔知，我冇同佢對佢槍。可惜。第一下打到佢爆，大半件甲嗰度，其實本身係有個優勢先嘅。